碎嘅係嘛？裝修嚟嘅。係啊，幾日嘅。好，再見。係。多謝啊，36蚊唔該。啱你中意。開燈。好，多謝你。嚟啦嚟啦。半隻老鴨啊，600蚊唔該。要條咩腸啊？要一條腸加10蚊，加條腸上去。我頭先又找咗5蚊俾你㗎，係咪？有4蚊啫，找翻5蚊俾你啊！半隻老鴨。喺度㗎啦，人哋揀開咗㗎啦，好靚啊！嗰邊係啊，你睇呢件咁靚，係咩？中雞啊，中雞半隻啊！啊，呢個啱啱嚟斬開，好靚㗎啦呢個，多謝晒生。係咯，400啦，唔該，斬唔斬啊？斬埋係咪？好，呢個啦。我係要咁樣。你細哥細心啲。我做女人個個都係咁啦。你個師傅鬧鬼死你，你俾佢睇。接晒，咧，梗係我之前我掂到你嘅，知唔知？